歡迎收聽 He Observe True 頻道，我哋為你帶嚟最新、最真嘅新聞及時事分析，深入全探討。港女越南機場爆喊，佢叫雞又打我40拳，機艙變戰場，機組急 call 下機，搞到全機延誤。各位觀眾大家好，講緊係11月2日喺越南峴港國際機場候機室加機艙內爆出嚟嘅鬧劇，由香港快運航空 HK Express UO559 航班由峴港飛返香港，成班乘客無端被拖入場外延誤大戲。先講候機室段，當日傍晚約下午6點49分，當事女方頭綁蝴蝶結，襯托啲港女 feel， 喺候機室當住多位乘客面前大爆發，激罵男友佢叫雞啊！佢叫雞啊！我有見到，兼話自己被男友打我40拳，港怡醫院有記錄㗎，現場圍住唔少人拍片。男方則坐定定，似想離開，但被女方拉扯壓住，整個氣氛仿如街市擺檔鬧劇。跟住登機後，混亂繼續升級，座位安排被分開，女方要求同男友一齊坐，但被空服員拒絕，佢情緒爆裂，一度推倒一名空服員。機組人員見狀即刻按程序處理，最終決定兩人請離機艙。航班因此延誤，根據香港快運回覆，最終延遲約1小時25分鐘。香港法例方面，其實喺航空保安條例第12B 條就有講，任何人在飛機上故意妨礙機組人員，或不聽指示，或作出失控行為，係刑事罪行。機組人員表現就獲得網民大讚，冷靜、專業、拖得快。至於呢對情侶，就有留言話延誤咗全機人，唔應該咁自私。以下係觀察同點評。呢位女方爆喊佢打我40拳同叫雞指控，風波升級咗去家暴加性犯罪嘅框架，聲勢強但未見公開證據。影片中佢不斷向男友大喊，又向其他乘客示證。男方被動但亦非完全冇反擊，喺機艙內回應你聽佢講，我 X 街死啊，令情況更加混亂。機組人員面對激動乘客，淡定落場，乖我哋先返屋企，好唔好？男人就係咁㗎啦，呢句男人就係咁成為網民熱話，反映佢哋一方面要安撫情緒，一方面維持秩序。雖然事件起因係私人關係問題，但最後影響嘅係機上其他乘客、航班起飛時間同航空公司安排。責任唔單止係夫妻吵交咁簡單。法例角度，喺飛機上亂咁搞唔得，哪怕你覺得自己有理，但阻礙機組、拖延航班、推跌空服員都有犯法風險。總結，原本旅程應係輕鬆返香港，點知變成鬧劇一場。二人嘅私人恩怨拖埋全機人落水，機組人員兢兢業業維持秩序，值得肯定。至於當事人，就要負上適當後果。希望類似情況唔好再發生。如果你唔想錯過最新、最真新聞及時事分析，記得點讚、訂閱 He Observe True 頻道，撳埋鐘仔，第一時間掌握全球政情動態。多謝收聽。